度唱下大戲啊，大家。原本仲有一場跳舞嘅，唔知點解冇用啦，我覺得太好笑，所以咧就喺度夾舞咁樣兩個喺房。係咯，係嘛？可能佢哋覺得真係太好笑咁就冇用，即係拍過嗰啲咁多咯。好似你話齋，即係唔係好多笑嘢，咁成場好 sad 咧，即係對呢個演員嚟講做嗰時真係幾辛苦下。咁然後大家仲要厭悶悶咧，即係又唔係好多嘢講嘅，已經即係好多嘢都唔講得出嚟咁。呢啲咁 subtle 嘅嘢就好辛苦下。